啊，你真係嚇死我。你嘅品味根本配唔起我，點解會鍾意呢啲垃圾嘢？我真係蒙咗眼，聾咗耳，完全冇發現你竟然係咁嘅人。快啲走啦！再見啦，傾唔落去啦。救命啊！到底搞邊科？成個世界冇個正常人啊！呢個地球快啲毀滅啦！我真係救命啊！崩潰啦！直情連呢首歌都唱唔落去。再見再見，統統同我進入黑名單。拉黑啦！救命啊！佢真係嚇親我。佢嘅品味點會變好咗？原來佢都可以正常化。我真係蒙咗眼，聾咗耳，完全冇發現佢竟是有品味人。嚟啦嚟啦，講多句人話聽下啦。你叫咩名？要咩名？要把你拉出黑名單。出嚟啦！